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薑蛋炒飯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呢？我炒飯呢，我就唔要啲皮啦，批咗啲皮呢，有啲人又刮皮，哇，好辣啊，衝喉嚨㗎。批好層皮，佢先切開佢一條條攞嚟用啦。以前坐月啲人啊，即係生咗 baby 嗰啲咧人咧，就用啲薑啊、蛋啊咁嚟炒飯食啊。因為啲薑咧係去風噶嘛，行氣活血噶嘛。所以呢啲老人家呢，多數攞嚟炒飯俾佢啲蘇咗細路仔啊嗰啲新抱食咯。所以呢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薑蛋炒飯，好簡單。跟住切開嗰啲薑佢。薑係我哋廣東三寶其中之一寶嚟㗎，大家有冇聽過啊？陳皮、老薑和趕草係我哋廣東三寶啊！陳皮大家都知㗎啦。止咳化痰啦，生津止渴啦，陳皮、老薑呢，啱先都講過咯，行氣活血啦，去風啦，散耳啦，幾好㗎。禾稈草，唔知大家識唔識禾稈草咯？禾稈草呢就係收割咗之後呢，甩咗啲谷啊出嚟呢，就剩返嗰紮禾苗啊，嗰啲係禾草啊，所以叫禾稈草啊。啲谷呢，等到收成嗰時呢，好靚嘅，一寸一寸咁樣彎彎地。如果佢係全部熟細嗰時呢，到收割嗰時候呢，一片金黃色嘅，好靚嘅。禾稈草都好有用㗎，因為嗰時呢，一到天氣冷呢，咁啊，我啲牛啊，耕田嗰啲牛呢，到冷天呢，冇咩草食㗎啦，係咪？啲草都乾晒、燶晒，所以呢，耕田嗰啲農民呢，就將嗰啲禾稈草呢曬乾佢，就放喺一間屋嗰度，或者呢喺出邊呢疊一個好似禾稈山咁嘅樣嘅，好過癮嘅。大家如果你係喺中國廣東嗰啲地區呢，你應該識㗎喇，應該都見過嗰啲草堆，禾稈草堆啊，佢哋呢砌到好靚嘅，所以我哋廣東三寶就係咁啦，陳皮、老薑、禾稈草啦。如果大家唔鍾意食薑嘅，就唔好放咁多啦。好啦，薑啊切晒啦，而家我就嚟剔開啲蛋，跟住呢就炒飯。因為諗住今日炒飯啊，我隔晚呢就煲咗杯半買，而家仲有一盒喺雪櫃，我陣間就攞嚟炒啦。我又放少少鹽落去啦，雞蛋嗰度啦，跟住呢發散
啲蛋就 OK 啦，我哋可以攞過去炒咯。OK， 拎晒過去炒飯，先炒啲薑先啦，爆香啲薑先。薑真係太多啦，我放一半啦，咪陣間真係辣到黐線。而家呢，倒啲蛋落去，哇，好香薑味！跟住呢，我拔起啲蛋先啦，炒下啲飯，再撈埋佢。跟住我放少少生抽啦，係老抽啊！啱先我放嗰啲係老抽，而家放返啲生抽，跟住放啲蛋同薑。加返啲蠔油 ，OK， 大概2斤。最後放返2粒白糖，有人係鍾意放味精，但我好多時都係放幾粒白糖咁樣調下個味咯，咁樣就好好食㗎喇。薑蛋炒飯，裝返碗先。薑蛋炒飯，我都係鍾意食薑蛋炒飯多啲。兩樣都係驅寒嘅。如果你係喺冬天啊，冷冰冰啊，凍冰冰啊，食返碗薑炒飯或者飲返碗薑蛋湯，都 very good 㗎，都會讓你呢成身暖粒粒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嘅唔該 like 或者加關注咯。有湯有飯，簡簡單單又一餐，耶！拜拜。薑蛋湯，啱先剩低嗰啲薑啦。呢度有2碗水，跟住煲下啲薑先，等佢出咗啲薑味。跟住呢，2個蛋。發爛嘅先，滾咯喎！但係呢，再煲佢5分鐘啦，等佢啲薑汁出多啲先啦，係咪？逼晒啲薑汁出嚟先。好，5分鐘時間到啦。跟住呢，留起嗰啲薑佢先，
飲湯嗰時，你唔怕有嗰啲薑喺度係濕濕嘅話，可以唔使留起佢嘅，拉埋啲蛋一齊咯。啱先冇放鹽㗎嘛，係咪？而家放返少少鹽落去啦。得2碗水嘅呢度，好少。好咯，起香滾起嚟啦。就係咁簡單啦。鍾意飲甜嘅就放黃糖啦，再加返2粒葱落去，薑蛋湯啦，試下先。等我試啖湯先。辣辣地，都 OK， 薑蛋湯。